咦，我哋好似咧屬靈生命啦，或者成日做乜都好啦，我哋都好似要做緊一啲嘢啦，或者 keep 住去有一啲進程啦，先至咧叫做好似進行中咁樣。咁當我哋乜都唔做嘅時候咧，又好似覺得啊，我係咪就係停滯不前呢？咁樣？咁所以咧就令我哋反思到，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去理解我哋嘅狀態啦，或者點樣先為之停滯不前呢？我諗起咧，即係你提到停滯不前咧，其實係一啲人成日留意自己嘅狀態，先會諗到咩叫停滯不前咯。但係我就會諗，其實每樣嘢都有一啲嘅進程同過程嘅。譬如人成長啦，都有唔同嘅階段啦。我諗翻一個細路仔，有啲階段咧成長得快啲嘅，叫做增長期啊。有啲階段咧，你唔會再高噶啦嘛。咁如果你個量度係高度嘅，咁你都可以話佢停滯不前。有啲時間你睇，如果係大自然嘅植物，有啲時間係真係會冬天會落葉啊，會唔生長。有啲時間到春天佢先至再生得快啲啊，大啲。所以我覺得首先停滯不前喺唔同嘅時候、唔同嘅階段，可能係所謂停滯不前，可能係正常嘅嘢。